Thank you.
cara lá.
家打啦。
是要排。好，我看一看。Thank you.
种菜单。飞鱼啊，
我呢度都會喎。喺度呢度就啲都係。我中意呢度創意得㗎啦，老闆。
係、哎、你又太強，係啊，我都。
Thank you.